嘅 version 嚟㗎。而家落埋個日頭，小心呢度有車出。跟住就喺呢度。啊！你咪而家去我屋企樓下？咁得啦，上面已經入咗去睇。我因為而家係 menu 啊。跟住咧，你就轉右，係啦。跟住個紫色嘅 sign，紫色佢就會話俾你知 ，yes visitor parking。然後咧就跟住向前。我唔係去 visitor parking，我係你屋企樓下。係。我都可以跟住。跟住前面紫色呢度咧，轉左落去。我要唔要落去啊？唔使，冇。轉左落去，跟住左手邊就即刻你會見到 visitor parking 㗎啦。